歡迎繼續收睇我嘅頻道啊！鍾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，或者 subscribe 我個頻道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又繼續講一啲特別嘅石頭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日講嘅主要係圍繞呢隻地通拿啦，一隻116519咁嘅白金嘅型號。咁佢特別之處當然又係嗰個石頭面啦。咁其實咧，呢一種石頭面咧，我哋叫做 Sodalite 啦，即係方蠟石啦。咁其實早前咧，你睇翻好耐之前啲集數咧，我都有講過咧。其實喺 Datejust 有做過啦，即係16234啦。咁同埋其實佢 Day 都有做嘅，係 Day 嘅方蠟石係少啲嘅。咁亦都係咁講啦，方蠟石其實都係開採出嚟咧，個紋路顏色咧都唔同嘅。咁今日呢個咧，我反而覺得係帶深藍少少嘅。咁其實呢啲地通拿嘅面咧，我覺得都幾多嘢玩啦。因為除咗譬如大熱嘅，包括而家又 hit 翻四大美人啦。咁其實係一啲特別嘅石頭嚟㗎啦。咁同埋有啲貝殼面啦。咁仲有其實如果當年咧呢啲16519除咗方蠟石咧，佢仲有隻紅柳石嘅。紅柳石都係一個好稀有嘅石。咁紅柳石同方蠟石咧喺二手市場咧就差唔多嘅。咁其實呢啲標咧講緊咧最高標市咧最高去過即係差唔多成70-80萬都有嘅。咁而家都回落咗好多啦。呢啲標其實而家去到咧40零萬啦，40零50萬就大概呢啲價位都買得到嘅。咁當然如果外框咧即係個 bezel 咧有一啲咧係可以配一個方石啦，成個方石圈。咁有啲係寶石嚟嘅，都係sapphire 都係 sapphire 嚟嘅，即係藍寶嚟嘅。咁嗰啲又係可以去到過百嘅。其實呢啲標我覺得咧，當其時咧都係十分之有特色嘅。即係而家你講緊，就算你買一隻新裝嘅隕石面啦，白金隕石面啊，黃金隕石面啊，啲類似嗰啲好似 Tiffany Blue 個新款個地通拿，雖然定價係30幾，但係其實你一定買唔到嘅，去到都要60-70萬起跳嘅。咁調翻轉，我會覺得呢啲舊裝嘅石頭咧，雖然佢未至於話係少得好犀利，但係都唔係話你可以買得翻嘅嘢咯，至少都其實呢啲標咧喺90年代、2000年代咧都已經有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多人買咧？當其時其實買白金嘅地通拿都唔係咁多。其實由始至終地通拿咧都係鋼嘅比較多啲，鋼係最好賣。以前講緊即係2000年代，你買隻貴金屬嘅地通拿咧，基本上仲有少少折嘅。即係如果你買全新啊，即係唔好講而家你入去 walk in 你買隻地通拿，基本上佢俾到你都難能可貴啦嚇。咁但係其實以前咧買貴金屬係反而有折咯，買鋼反而先至係炒。咁當然炒嘅都冇咁誇張咁其實咧石頭面都係啦。咁今日我今日咧都帶咗一隻咧，自己帶咗一隻喺手咧。就係一隻嘅青金石啦。其實喺講緊70年代，即係除咗勞力士都仲有好多，譬如我上次講過，譬如伯爵啊、JLC 都做過呢啲青金石啊，又或者係都係方蠟石啦。咁我又拎咗兩隻我自己嘅收藏品啦。咁都係一隻都係方蠟石嘅面嚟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其實另外一種方蠟石咧，都係嘅紋路唔同啦，甚至乎我呢一個咧就有少少好似白色同黑色夾雜咗喺入邊。咁呢啲都係比較稀有嘅面啦，即係咁。同埋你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個我自己呢一隻咧就係一隻銀嚟嘅，即係一銀嘅 JLC 啦。咁亦都係有好多手雕刻嘅 engraving 喺度啦。咁都係幾有特色嘅。咁戴落去亦都唔係好細隻嘅，其實都係一個男裝錶嚟嘅，都唔錯嘅。咁呢一隻咧就似女裝多啲啦，咁都係有啲 engraving，咁都係方蠟石。咁所以其實咧貴有貴玩，平有平玩嘅。即係講真，如果你話特別嘅石頭面發生喺勞力士身上咧，當然係好貴啦，好稀有啦。咁事實上都真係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
玩一啲唔可以話二線，其實 JLC 一定係一線嘅牌子嚟嘅，即係冇咁當炒嘅牌子咧，就抵玩好多咯。即係如果你呢啲錶講緊亦都唔值啲咩大錢嘅，咁所以真係同人唔同命啦，同錶都可以唔同命啦。咁而家呢一隻咧方納石咧，亦都係有出世紙，咁亦都同埋咧都上咗行做驗證嘅，即係做咗 service 嘅。咁因為呢啲面咧，當然塊面絕對值錢，但係未必，因為始終型號都係大家116519啊，即係個白金型號，會唔會係換上去，定係佢原裝一個原配嘅面就係呢一個咧？呢個大家購買嘅時候就要小心啦。一隻今日咧好特別啦，我分享幾隻嘅唔同牌子，有兩個牌子嘅方納石啦，亦都唔同年代啦。呢個係大概係2000年左右嘅地通拿啦。呢個咧就係70年代嘅 JLC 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